咁咧，我哋依家咧睇一睇咧3年級第2學段數學進評關於重量嗰份進評卷嘅問題答案喎。咁我見到大部分同學咧都喺呢份進評卷裏邊咧對重量咧嘅認識都好好噶啦，問題不大。但係我想講講係其實有2題嘅。第一就係第13題裏邊呢一題裏邊，佢叫你做咩咧 ？A 呢一 part 就係叫你揾一揾飛機嘅重量。咁咧大家都知道啦，嗱喺英文咧 G 即係中文嘅克啦。咁呢度咧，呢一題要同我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我哋要先睇到呢架飛機個重量係咪就係得個飛機咧？我哋呢個天秤裏邊平衡噶嘛，平衡即係一樣重量啦。但係我哋要揾到呢個飛機嘅重量咧，我哋係要將右邊嘅砝碼100克加50克減翻多咗出嚟呢個5克嘅砝碼，所以個飛機重量係145克，而唔係150克。因為你會見到呢度有個砝碼喺度 ，OK？ 即係話呢個重量嘅意思係代表咩啊？佢哋一樣平等嘅平衡嘅意思係架飛機嘅重量再加埋呢個5克嘅砝碼，先至係等於右邊150克嘅砝碼嘅重量。咁所以啦，我哋呢題要計到飛機嘅重量係145克。我見到同學咧就答咗係150克，所以正確答案點樣啊？係100加50再減翻，即係應該係100克加50克再減翻5克啦。OK， 所以係等於145克啦。OK， 咁呢一題咧就去到呢度啊，唔該晒。